Ricky 張錦祥同埋 Jackie 余建志打理嘅茶餐廳章魚記又開檔啦！今次佢哋為大家炮製下午茶美食，仲話一定要帶俾大家新鮮感啊！今日我做呢個呢，都係好難喺茶餐廳食到嘅。你有冇喺茶餐廳食過呢個粵式嘅法包啊？哇！少啲真係少啲。係嘛？而家今次呢，就我連個包都轉埋，個餡呢就好越南嘅，但係個包呢就轉咗好法國啦。真係發到不得之了。其實啱啱試過粵式法包，係咪好特別啊？覺得會係好特別，因為我中意個牛角包多過嗰個粵式傳統嘅法包嘅，咁佢比較鬆啦，比較脆啲啦咁樣樣，而且阿 Vicky 整嗰啲餡料全部都係佢自己手作噶嘛。傳統嘅粵式法包食唔到雞乾醬嘅，佢有雞乾醬，有自己炒嘅魚露肉片，仲有自己整嘅炸肉，哇！炸肉都自己整埋，問你驚未？所以賣貴啲咯。我今日整個蝦多士，咁但係做咗少少改良嘅，整一個流心嘅叫芝心蝦多士。咁啊傳統炸嘅蝦多士大家識得多啦，今日整一個焗嘅，咁啊就搣開嘅時候咧，哇流晒芝士咁樣嘅效果嘅蝦多士。焗就冇咁冇咁油膩咯，你炸嘅又好鬼啲麵包索晒油噶嘛。講到煮餸，每個人都有自己獨特嘅手法。一般人炒餸中意加少少糖提鮮 ，Ricky 就話可以唔落糖都盡量唔落。咦 ，Jackie 似乎唔係好認同喎。你講到煮嘢呢，即係糖呢，我真係免得過都唔會放噶喎。係啊，即係同阿余生呢就爭好遠啦。你識乜嘢你？我梗係唔識啦，放糖都識煮嘢咁啊。平時嗰啲煮餸會即係放糖會中和翻佢可能啲鹹味啊，或者咁如果你唔放糖，你點樣去即係做呢個效果咧？哦，咁啊係，有啲朋友認為咧，即係你放咗啲鹹味嘅嘢落個餸菜度咧，一定要加啲糖落去嘅。辣嘢都係啊，係辣嘢都係㗎，係啊。係，不過但係咧，我又唔係咁諗咯。咁啊，即係你啊，即係如果係一個身為一個法蘭西廚咧，咁我哋法蘭西人咧煮嘢，我哋唔興落糖嘅。但係我哋一整甜嘢咧，就落到你牙都甩埋。咁你即係應該鹹嘅就鹹，應該甜嘅就甜咁樣咯，係。